南昌，一個新舊交融、充滿生命力嘅地方。喺呢度，你可以感受到最地道嘅香港氣息，亦可以體驗到最現代化嘅生活便利。今日我哋就同大家一齊喺呢個社區發掘一個充滿溫度嘅故事。大家跟住我一齊行啦！鋪頭每日都會有好多客人來來往往，而我哋嘅工作不外乎都係整理貨架、介紹產品同埋處理交易。但係我哋相信呢份工嘅核心始終如一，就係要用心去幫每一位踏入鋪頭嘅客人。記得冇耐之前，有一位個樣睇落去好彷徨嘅婆婆，企喺鋪頭門口猶豫要唔要行入嚟。於是我行咗過去同佢打招呼。婆婆喺個環保袋度攞咗部血糖機出嚟，細聲咁問我：姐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知道呢部機唔係喺你哋度買，但我真係唔識用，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見到婆婆嗰個期盼但又有啲擔心嘅眼神，我即刻笑住答佢：好啊，婆婆，唔緊要㗎，我哋入去坐低一齊研究下。婆婆話自己睇唔清說明書上面嘅字，之前有試過攞去藥房問，但係啲人都係叫婆婆返去自己睇說明書，令佢又沮喪又無奈。我哋雖然冇買呢個牌子，但都希望幫到手就盡力幫。我一邊睇說明書，一邊同婆婆解釋同示範，為咗確保婆婆真係學識同記得點用，我鼓勵婆婆自己試幾次，直到佢好自信咁講：原來係咁，我識啦。婆婆好開心，佢話試過幾次撞板之後，就覺得唔會有人肯花時間同咁有耐心咁教佢點用，所以佢不斷同我講：真係好多謝你啊，姐姐，你真係好好心。婆婆主動問我哋有冇啲適合送俾朋友用嘅健康產品，我就介紹咗另一款操作更簡單但功能更全面嘅血糖機，同埋適合日常保健食嘅李糖樂。婆婆話因為佢親身體驗過我哋專業同有耐心嘅服務，所以對我哋推薦嘅產品好有信心。最後婆婆唔單止買咗部全新嘅血糖機，仲買咗盒李糖樂。呢次經歷令我深刻咁體會到，有溫度嘅服務遠比任何銷售技巧更可以打動人心。喺樂康軒，店員日常工作中一個小小嘅舉手之勞，可能對客人嚟講卻係意義重大。所以我哋一直都相信，要帶住同理心去對待每一位客人。呢個亦都係樂康軒一直以嚟嘅服務宗旨。